即係呢個活動都感染咗唔同嘅人。咁我好開心，今次咧有一班長者同埋同學仔咧一齊去參加呢個活動啦。因為咧可以見到咧佢哋平時關心人嗰度啦，又或者係溝通嗰度咧，佢哋都進步咗好多。我學到要專心聆聽老人家講嘅嘢。我咧覺得好開心，因為咧同長者相處都係非常難得㗎。首先我哋去街市嗰度咧就認識下以前30年前嗰啲價錢同而家嘅價錢，咁而佢哋而家小六就好幸福啊，有個同學仔咧係唔知街市嘅行情。我最印象深刻嘅就係可以同長者一齊討論以前嘅物價，以前嘅菜店嘅價錢，知道多啲關於以前嘅嘢。例如以前嘅容器係用唔同嘅樹葉包起啲佢哋要買嘅嘢。我自己都有小朋友啦，咁我都覺得其實呢樣嘢係對佢哋好好嘅。我都好希望佢哋會係咁樣。